大家好，歡迎嚟到吳氏一族嘅頻道。我實在太耐冇 update 啦，依家想 update 翻大家最新嘅消息。我對孖仔出世啦，係啊，大家冇聽錯，係一對孖仔。所以我依家係一對孖女、一對孖仔嘅媽媽。而呢段影片我係想記錄翻點樣由香港北上到深圳月子中心坐月嘅過程。首先呢 BB 未出世之前呢，就要同醫院講需要一個加急出生證明。咁呢個證明呢，係醫院直接 send 俾政府嘅，我哋唔會收到任何文件。咁醫院會通知你幾時 update 啲資料，然後你就可以上網預約整出世紙啦。咁預約好時間呢，我哋就可以幫 BB 影證件相啦。咁我哋係唔需要出去影嘅，只要白色背景，咁我哋就喺張床上面啦。咁就確保 BB 要打開眼睛，咁同埋呢要露少少頸，因為佢必須要睇到成個下顎。當我哋影好相呢，係可以交俾影證件相嘅鋪頭，咁佢哋會幫我哋執相啦。與此同時呢，佢哋可以將張相 upload 上去嗰個回鄉證個 system，然後佢會生成一個 barcode 嘅。咁如果佢有個 barcode 咧，就代表呢張相係一定合格，呢個好重要嘅。咁佢都代表做回港證嘅證件相合格。咁呢3個證件呢，其實就可以喺1日之內完成嘅。建議就朝頭早9點鐘就即刻去整啦。咁大概呢，就需要3至到5個鐘，因為要視乎當日多唔多人嘅情況咯，同埋佢係必須做咗回港證先可以去做回鄉證。咁呢度有啲更詳盡嘅資料啦，大家可以截圖慢慢去睇一睇。咁呢個時候呢，我哋就由醫院準備出發啦。深圳嘅月子中心係會安排7人車，同埋有個看護姨姨過嚟幫手。因為唔夠位坐，所以我2個女就冇跟我哋過嚟啦。因為我哋係7人車，所以要喺皇崗口岸過關。我哋去呢個中旅社先可以利用回鄉證嗰張紙去辦理呢個叫回執。因為唔知等幾耐啦，所以我哋都會準備水奶喺個車度，隨時俾 BB 飲。咁好啦，我哋終於到埗啦。咁工作人員同埋看護姨姨呢，會帶我哋上房。咁之後呢，就會幫 BB 沖涼換衫啦，同埋叫醫生護士嚟幫 BB 做個體檢嘅。咁喺呢個同時，我冇嘢做呢，就喺間房度錄下影啊，睇下周圍環境啦。咁呢度日常用品啦，生活所有嘢都會提供晒俾你噶啦。餵奶粉呢，就需要準備奶樽同埋奶粉啫。如果你係餵母乳，因為衞生問題呢，就需要自己準備呢個泵奶器啦。我呢度放咗幾張清單，係醫院為媽媽同埋 BB 準備嘅日常用品啦，大家可以參考下。咁換好晒衫，沖好晒涼，咁我就喺度揞腳，然後就開始食下午茶啦。喺食完下午茶冇耐就食晚飯，呢個節奏都有啲快。不過最舒服嘅係可以慢慢享受個晚餐。轉個頭我去睇下 BB，佢哋已經飲完奶，仲瞓緊覺添。好啦，你哋慢慢瞓啦，媽咪又要食宵夜啦。之後梗係搭落床準備瞓覺啦，Good night。